好，各位好啦，咁我而家就系身处呢、這个吓、油麻地配水库嘅，咁就其实个山名叫做顺其山，咁就睇下当中嘅设施啦，咁就呢、這个咁嘅水务设施，咁就1932年起好噶啦，咁样就其实都系一个算系差唔多100年嘅建筑物嚟噶，咁而家仲系运作紧嘅。咁其实上到嚟呢个山顶啊，咁有好多呢啲嘅气象设施喺度啊。咁隔篱就有一个公园。咁其实呢一度即系而家睇紧呢条路啦，其实铺晒啲有啲胶粒喺度啊。其实跑步嚟讲都非常之好噶。咁又其实喺呢个闹市之中啦，咁又其实呢度边度嚟咧？咁就可以大家睇一睇，下边就已经系旺角嘅位置啦。其实嗱，呢度有个平面图嘅，咁又睇一睇大家。咁就其实好大忽嘅草地喺呢一度噶。咁其实点嚟到呢？咁其实嚟呢度嘅就非常之简单啦。咁就嚟到呢个油麻地站嘅 dock 出口，咁就喺呢个消防局隔篱度行条楼梯上嚟，呢度啊，可以望一望，咁就行条楼梯上嚟就到啦。咁其实呢度又系一个公园啦。咁其实以前就系一个山嚟嘅，咁就其实就开山劈石咁样啦，就座山就不见咗啦。咁其实可以由出边行去再睇一睇啊，可以行一个圈咁样噶。咁就其实啱啱中秋节啦，咁样就其实附近都好多垃圾啊，各样嘢喺度嘅。咁就论行一个圈啦。咁就里边就一啲气象嘅设施啦。咁就其实上嚟就非常之简单，咁就可以话系闹市中嘅一个绿洲咁样讲啦，咁上嚟又方便快捷。咁你睇下，全部都系喺旺角油麻地旺角嘅附近竟然有啲咁嘅地方。咁就呢个花园仔嚟啦。咁啊，其实可以落去嘅，有人搭晒啲路啊，有乱石咁样可以，其实如果讲睇景嘅话，全部都好多树会遮住咗啦。嗱，好多都系俾呢啲树遮住咗。其实行嘅全部都系呢啲咁嘅石屎楼梯并无难度，但系呢度都可以落去，我谂系啊，好方便嚟呢度。咁而家我哋都系围住呢个气象站嘅外围度行出去啦，即系因为围晒啦，咁就都唔可以行到入去嘅。其实，有车直达添啊，要啊，要睇下，有京士柏嘅气象站咁就有車可以入到嚟嘅下邊。其
其實幾真係幾舒服㗎，咁樣行又唔會話係太過難行。睇下邊有車路嗰邊上落啦，咁啊我就選擇咗喺行樓梯，因為就方便啲一出地鐵站就到啦。因為所以咧啲安依度其實一家大細嚟都 OK 嘅，因為你睇下有曬欄杆有曬成嘅，唔驚跌落去啦。我睇下裏邊可以窺探到裏面啦，其實裏面都係一啲天文嘅設施嚟嘅。啲樹都幾高嘅嚇。剛才就是那邊開始的，即是對面，那就即是走了一半的路程，那就其實圍著這個這樣的設施啦，那就其實拍片到現在走了6分鐘左右，其實看看，那就回來這裡就咁就唔出去行啦，行翻入嚟啦。咁樣其實幾靚噶。其實依度其實可以坐喺度野餐啊，即係好似中秋咁樣喺度賞下月啊，喺個城市裏面有一個咁嘅地方俾又冇乜人。今日係禮拜六嘅朝頭早啊，12點左右啦。咁其實好難喺一個香港嘅地方有咁大片嘅草地俾你即係行咁樣啦。仲有一個有個1934年嘅水務古蹟喺面前。依度睇下，即係咁耐都未行過一啲咁嘅氣象嘅設施睇下都幾得意睇下。大家睇一睇啊，可以透過呢段咁嘅影片。雖然唔知有咩作用啦，可以睇一睇啊。咁啊，有啲嘢喺地下轉，又有啲水，可能係測風測雨量咁嘅設施啊，真係不得而知啦嚇。咁啊，今日嘅時間。是咁多先啦，因為都其實行咗一個圈啦，都介紹曬啦。咁就記得前往呢度嘅地方咧，就係油麻地嘅 Dock 出口近住消防局隔離有條好長嘅樓梯。咁就一上到嚟就會見到呢個1934年嘅水務設施咁就會上到嚟呢度噶啦。咁就大家可以喺度野下餐因為依度有啲挺嘅設施啦，唔怕俾太陽曬到嘅，咁就多謝各位收睇先，咁就多謝各位，拜拜。